黃翠如呢又喺九龍灣出席相機活動。嗱，而家時下呢好多女仔都中意玩自拍㗎。嗱，不過翠如 BB 就話呢中意去旅行嘅時候先影相㗎。哇，咁去旅行梗係要有人揸機㗎啦。咁啊，蕭正楠又有冇幫你影靚相啊？佢影相仲技術仲差過我嘅，佢 outflow 㗎，係啊，唔知點解。唔怪之佢影，佢連幫你影相都唔會。出埠嗰啲好少啊，真係，係咯，出埠佢會影佢中意嘅漫畫人物多過影我咯。哇，咁鬼衰嘅，咁佢會唔會過唔到你爸爸媽媽個關㗎？事關佢呢，就話等待緊新年嘅時候見家長喎。我問下我爸爸媽咪邀唔邀請佢先，不都會邀請嘅，咁應該要嘅，係咯，咁我都等佢邀請我啦。即係未見過，佢未見過你嗰個定你未見過？大家都未正式見過嘅。但係知道你哋一齊咁，你屋企人有冇咩評語啊？對佢啱啱而家睇緊劇咯，佢哋覺得佢好搞笑咯，係啊。同埋而家頭播嗰啲集數咧，我同佢好唔熟㗎。咁睇翻我都同佢話，咦，我哋兩個其實幾有默契喎。雖然嗰陣時我哋唔係好熟。邊一集開始撻着咗？等我哋翻嚟睇下。其實我哋撻着咧就喺呢套劇完晒之後嘅。係咩？咁所以喺呢套劇，但係因為呢套劇唔係冇乜浪漫先㗎，全搞笑。咁所以冇乜浪漫先，好難係靠套劇有啲。即係直至到拍完，大家見唔到就難捨難離係咪？一半半啦，拍完劇之後出埠之後開始溝通，講私人嘢，跟住覺得原來大家都幾好喎咁咯。